靚女，一個人啊？靚女一個人啊？得唔得閒一齊食啲嘢啊？你會唔會落車翻門嗰啲咧？都唔好少難開，呢度開啊，緊啲啊，唔緊要。我叫 Alvin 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米米啊，拉米個米。咁上車你唔驚壞壞啊？你車我都唔驚啦。上我車唔驚，因為我樣唔似壞人。你有啲似乜嘢？側田冇佢咁靚仔我，其實我車我對我對車。因為如果你第一次見面就已經蝦到嘅話，我知道咗。你嘅良心會受到責備。我覺得呢個咁天真可愛嘅女仔，就咁就俾你利用咗，欺騙佢嘅信任同埋感情。靚女一個人啊？飲杯嘢啊，上車。飲杯嘢啊？好啊。邊啊？邊度？去飲杯嘢啊，食少嘢啊，好嘛？你叫咩名啊 Apple。 ？Apple，叫 Alvin 啊。我哋呢度飲嘢，我哋食啲嘢先啦。我哋去有特色啲嘅廟街食嘢啊，大排檔介唔介意啊？我驚你介意啫喎，揸住架車去廟街。我點解會介意啫？揸車廟街都好正常嘅，同埋架車都唔係我嘅。點解唔係你嘅？架車我咪我借。借翻嚟嘅都 OK 啊，攞嚟溝佢。揸靚車即係你係溝女㗎啦。唔係，多數都係中環嗰啲，多數都係㗎啦。你而家幾多號啊？有麻雀。做朋友啊！小姐，係咪一個人啊？一齊食啲嘢啊！上車先講啊！係，我叫 Alvin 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琪。你咁上車，你唔驚我係壞人？呢個中環嚟㗎。中環就冇壞人嘅咩？係啊。係啊。啲人係會誤會你㗎，上嗰架車。我識得我朋友，我覺得唔小姐，一個人咩？嚇？一個人咩？一齊食啲嘢啊！聽到？一個人咩？係啊。一齊食啲嘢啊！好啊。上車我同你食啲嘢。聽到。我上車同你食啲嘢。你唔驚我係壞人啊？上下車。都唔會嘅。其實呢架車我係借嘅，你同唔同？講真㗎，車我真係唔係借，我嚟溝女嘅。我覺得啱嘅。咁早翻屋企瞓得着咩？今晚難得睇你。靚女一個人啊？一個人啊？有問題咩？冇問題啊，嗌你飲嘢啫嘛。咩啊？我話嗌你飲嘢係咪啊？而家？係啊。我咧，我自己的士嘅。係咩？咁啊，下次啊。靚女一個人啊？係啊，我同你啊。點解咗？你覺得揸呢車嘅人係啲咩嘅人？有錢人咯。有錢人，日本車冇乜嘢上車，咁揸啲車起碼機會大啲先啦。我落雨先上㗎咋。靚女一個人啊？一個人啊？飲杯嘢啊？嚇？上車飲杯嘢啊？啱啊！係啊，上車啊！唔使驚喎。你架車？
小心啲啊！哇！哇，一隻砸親你啊！哇！好大雨啊！係咯，都未知咩事，落咁大雨。咁個 Albert 叫咩名？我叫沙莉嘅。沙梨。係啊。屌你黃名！你上車你唔驚我係壞人？哦，你個樣都唔似。有樣睇咩？壞人同壞人。人不可以貌相，你未聽過啊？呢度我都唔驚啦，你似就唔會揸呢架車啦。我就係想講呢個問題，呢架車唔係我㗎啦，算做。嚇？唔係下係真㗎。即係點啊？唔係你，即係借翻嚟咁樣。架車問題係借翻嚟㗎，真係唔係我㗎。嚇？咁搞笑。靚女去邊度啊？我送你啊！去邊度啊？落雨接唔到車，我送你啊！我叫 Albert 係咩㗎？估下，呢個好難估喎。有冇提示啊都係？Amy 啊 Apple。 ？Apple 都會聽嘅。你咁樣上車，你唔怕我係壞人？咩咁多人？哇！好大雨喎，不如喺屋企坐下，有冇嘢？係咯，係。呢度都係天氣啊。我知屋企環境都 OK 啊嘛，坐下飲下嘢，傾下偈啊嘛。呢度環境都唔差喎。差係唔差，不過人多頭喺度。多人好啊，多人睇下咩情況啦，有時靜靜地可以傾到偈啊嘛，太早唔傾到偈。